喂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 Dude Channel。咁我哋又開始我哋新一輪嘅多倫多覓食之旅啦。係啦，咁咧今日咧就嚟食呢間 Country Queen 集團旗下嘅皇后精品啊，定皇后之品啊？皇后之品吧，我唔係好識讀啊。咁皇后精品咧就係 Country Queen 集團旗下嘅餐廳嚟嘅。咁啊，純粹今日嚟咧就係因為佢入選咗呢個金筷子嘅名單而又幾就腳，咁所以咧我哋就嚟呢度試下啦。咁咧而家我哋咧要等緊位，咁可能咧大概要等唔知係半粒鐘以上。陣間入去我同大家講。20 minutes later， 咁我哋已經入咗嚟啦。咁呢個環境咧都幾特別，呢度有條龍啦。咁嗰張台咧係一個半圓形嚟嘅，咁好特別。啱啱好4個人咧坐咧，我覺得都幾舒服。咁呢度咧就唔係傳統嘅酒樓啦，即係 grand 少少咁樣咯。佢啲圓台咧都係3人嘅圓台，細圓台嚟嘅。4人咧就係坐我哋呢半嘅圓台，然之後佢嗰啲材料咧，張台嘅材料咧都係啲仿玉嘅質地啊，幾靚。好啦，大家咁我哋已經叫咗啲嘢食啦。咁咧一個叫咗9個，咁啊包括咧安格斯牛柳包啦、蝦餃王、燒賣王、木瓜鮮奶素 ，OK， 鮮蝦韭菜餃、定海神針海苔卷、鹹水角係香西瘦肉手刮腸，跟住仲有個 wasabi 手撕雞。我哋呢台咧就係有人唔食得呢個花生嘅，咁啊叫咗幾碟有花生嘅嘢啦。然之後咧我係唔食甜西嘅，然之後我哋又結咗一個香西瘦肉餃咧，我覺得咧完全係一個女權當道嘅時代，唔講啦。咁第一碟上嚟咧就係一個有花生嘅 wasabi 手撕雞，咁上面咧就有啲炸蒜、有洋葱啦、雞皮嘅雞。佢 wasabi 咪冇陳根記咁重，好媽肉，即係冇咁滯。你唔同我講係 wasabi 手撕雞，我直情覺得係冇 wasabi， 係普通手撕雞。我覺得係麻油。嗱，佢呢度記得有啲明顯係綠色嘅 wasabi。但係其實咧，陳根記佢係用 wasabi 油去做嘅 ，OK 係科技嚟嘅。其實呢度係用綠色嘅 wasabi 咧，食落去嘅味道咧就冇咁足，但係咧就天然啲。呢個所謂嘅香西刮刮腸啊到咗啦，但係咧十分之唔刮啦，我已經係俾佢水咗一次啦 ，OK。然之後呢個咧就係韭菜餃，唔刮刮嘅刮刮腸，基本上就俾咗芫茜，哇，太多了吧？個腸粉個份量都好多下。蝦餃又上咗台啦。咁咧又係勁大粒嘅蝦餃，同我茶杯一樣咁大個。呢個茶杯已經係比正常大個，但係開始顯現出咧呢個半圓形台嘅唔好處啦，就係唔夠大，係唔夠大，因為已經4、5碟嘢咧已經開始執爆個台面啦。呢3個6撳嘅包就係黑鹽胡椒安格斯牛柳包啊，完全咧係估佢唔到點解係綠色嘅 OK。同埋我諗就係蒸包嚟嘅，但係結果咧佢係一個煎包。煎包喎，點解啊？你牛肉可以蒸咪唔好食咯。因為我喺香港食過個安格斯包係蒸，佢啲鹽底好新鮮啊。都好明。咁我就係評論佢呢個腸粉啦。咁個腸粉咧，同所謂嘅刮刮腸咧，完全係冇任何嘅關係。佢個腸粉皮係同多倫多最後水平。但係佢呢個腸粉吸唔到任何豉油。即係完全唔夠薄。咁咧，但係食落去又未去到話張口嗰隻嚟，所以佢厚得嚟唔算話好厭嗰隻咯，叫 OK 可以接受，係有彈性，佢唔糊嘅，係咪？但係薄翻啲就會好啲啊！試下佢個韭菜餃啊，可以話係最細粒嘅點心啊！呢個大部分都係蝦韭菜餃咯，咁我寧願佢係全部俾韭菜我，其實應該叫韭菜蝦餃。但我皮好似好薄，即係比腸粉嚟講厚薄，同埋呢個咧韭菜蝦餃咧係比較鹹，所以佢配咗醋。但一蝦係彈牙蝦。呢個綠撳嘅牛柳包，同我想象中嘅都係差唔多，係牛柳蓉啦，叫做唔係牛柳碎，係牛蓉啦。感覺唔到太多肥太多筋嘅，但係會感覺到佢好多生粉咯，就係冇乜特別咯。我只能夠覺得佢最特別嘅就係佢嘅顏色。所謂嘅安格斯牛咧，都冇一個話好濃嘅牛香味嘅。咁我覺得香港嗰個叫做和牛包咧好食好多。呢個瑤柱燒賣王都嚟咗啦，同蝦餃咧係一樣咁大粒嘅 OK。咁呢個蝦餃王咧就擺一段時間啦，咁樣所以食咗先。咁始終咧勁大粒嘅都係，佢嘅皮咧而喺多倫多嚟講咧算得做得唔錯喎，起碼咧就冇爛晒咁樣。咁咧亦都唔算話太厚，咁當然厚過香港嗰啲少少啦。咁佢個蝦咧仍然係好味嘅，係啦 juicy 好味嘅，亦都唔係話玻璃蝦嗰隻。咁佢少咗筍味啦，而家加個辣椒油絲絲。咩啊？咁呢個咧就係定海神針卷啦，但係咧同我哋想象中嗰個樣咧差好遠。另一個炸嘢鹹水角嚟咗啦，又係勁大粒啦。而呢個木瓜酥就係老婆想叫嘅嘢。咁講翻蝦餃啦，咁我覺得咧，佢
performance 唔錯嘅喺度算係。通常多倫多嘅蝦餃咧，通常大粒得嚟咧，佢啲皮又會爛晒啦，啲蝦又唔係咁好食咁樣啦。咁喺呢度就冇呢個現象，即係個好大粒嘅燒賣，上面有乾瑤廚絲啦，然之後咧有豬肉啦，有肥豬肉啦，有呢個冬菇咁樣啦。第一個瑤廚絲乾咧係脆嘅，跟住入口咧有海味嘅味道啦。咁入邊咧蝦咧同肉嗰個鮮味都係足夠嘅，夠 juicy， 亦都冇任何異味，肥肉唔多，而且佢唔似其他地方咧打到啲肉碎晒，咁佢仲有質感，你食得出。佢大部分都係瘦肉嚟嘅，但係又唔算話好乾咁樣咯。啲點心咧，我覺得基本上全部都夠味，唔係好需要點呢個辣椒醬。蝦餃燒賣幾好食，只是呢個定海神針卷啊，個樣貌咧就同上一次另一間咧完全唔同啦。咁睇下內容咧有冇太大分別啦。咁佢咧都係一樣，出邊咧係紫菜啦，入邊係包住蝦膠。咁雖然咧其貌不揚，但係食落去咧 OK 嘅，少少偏鹹啦都係。呢度嘅點心都係有少少偏鹹咁樣。咁咧其實食到呢度咧都差唔多飽啦。咁你食一個好大粒嘅鹹水角，呢個係仲大粒過啱啱蝦餃同燒賣。應該係最大粒嘅鹹水角。咁睇下佢係空心老官啦，定係真材實料啦。咁但係其實我一夾落去咧，佢已經係扁咗。呢個鹹水角咧，我覺得就係做得普通嘅。OK， 點解咧？佢個皮太厚啦。咁雖然係個餡咧係我中意嘅嗰個雞肉韭菜餡，但係個皮實在太厚啦。糯米落得太多，腍得滯。我中意硬少少嘅質感。定海神針佢入邊咧有馬蹄添㗎，而且咧佢有原隻蝦咯，都唔係全部都係蝦膠。佢話佢呢個炸嘅方法冇上次嗰間咁好食。咁依家咧就試下呢一個木瓜牛奶酥。大白兔糖嘅質感，睇個味道冇咁甜，但係佢個酥皮都係唔係咁好食。佢個皮咧唔酥嘅，亦都唔脆嘅，係張口嘅。咁然之後跟住木瓜奶咧，老公就話好似大白兔糖，但我覺得冇咁甜咯。炸鮮奶好食啲，最大問題嘅弊病佢個酥皮唔夠好食。咁我哋咧已經試晒我哋叫嘅所有嘢食啦，蝦餃燒賣啦，同埋嗰個炸嘅定海神針咧係做得比較好啲嘅。咁其他咧一係就 average， 咁啊呢個炸木瓜絲奶咧就 below average。咁啊鹹水角都係強差人意啦。腸粉咧就簡直係一個 scam 嚟 ，OK？ 刮腸係完全唔刮，雖然佢味道還 OK 嘅，係咯。咁其他嘢都係普普通通咁樣啦。感覺上啊，佢呢度係蒸點做得好少少嘅。咁我建議大家咧嚟呢度咧，淨係食蒸點就 OK 啦。喺呢度上美味蒸點心咧，佢有成29個，咁但係其實咧好多入邊咧都唔係點心嚟嘅，咁所以可能蒸點心大概得十零款咁上下咯。咁啊至於炸嘢咧就真係睇款式啦，即係啱啱木瓜鮮奶酥唔得，然之後鹹水角都唔得，但係定海神針卷咧都還可以嘅。但係老婆就話出邊嗰個粉咧蘸得太多，淨係嚟食呢個蒸點啊，即係蝦餃燒賣咧，其實就差唔幾啦。咁最尾咧就4個人食咗105蚊左右啦。現金咧就有9折嘅，咁所以咧加埋貼士105蚊左右，即係每個人26蚊左右啊。咁啊還好啦，算話特別平，唔算特別貴啦。係啦，咁啊，但係問題係佢嘅質素都係只係可以用嚟過嚟食呢個蒸點心啦。咁而我嘅評論就係可一，但係就不可再啦。就係咁樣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